咁影石嘅 Luna 咧就啱啱發布咗啦，咁啊4000蚊咧就找翻1蚊，咁個價錢講真就真係唔算貴嘅。咁我晏晝咧亦都去專門試咗下呢台機，咁啊不過咧講真係有少少失望。咁我今日呢條片咧主要同大家就講講，如果你係一個博主啊，或者係一個帶貨嘅朋友啊，甚至乎係一個家庭用戶嘅話，呢啲咁樣嘅雙攝機咁啊值唔值得去買咧？因為呢個 Luna 一發布咧，所以呢個 Pocket 4嘅蒲版咧，亦都係話喺15號要發布噶啦。咁啊聽講個價錢咧就係3799添，仲要再平少少，但係呢個就未證實㗎，都係盛傳嘅啫。但係我覺得最尾呢個 Pocket 4P 咧，佢具體嘅發布價錢係幾多錢都唔重要嘅，因為佢一定係會瞄住呢個 Luna 打㗎啦。咁先嚟講講點解對呢個 Luna 會有啲失望，因為之前盛傳咧就係 Luna 嘅嗰個主攝啊，廣角端咧係16mm 嘅，咁亦都有講話係18mm，但係而家真正發布咗之後咧，就變成咗係一個20mm，係同呢個 Pocket 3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其實呢個焦段對於拍 vlog 嚟講嘅話，其實係有少少太窄啦，即係手持嘅感覺，手持唔係咁好，唔方便，要舉到個手好直嚇。咁啊，如果係16嘅話咧，會更加合適啊。若然你話Pocket 4P 佢係20mm嘅呢個主攝，咁 Luna 佢係做16嘅話咧，你放心，我一定會買。咁但係如果你又係做20啊，跟住人哋嘅 Pocket 嘅 4P 又係做20mm嘅話咧，咁講真嗰句，我就冇換佢嘅動力㗎啦，甚至乎我可能就繼續用翻呢個 Pocket 3，其實亦都係完全 OK 嘅。如果真係要換嘅話咧，我亦都肯定係會換翻呢個 4P 啦，因為大疆嘅生態系統喺呢方面佢係贏晒嘅。大多數朋友仔佢都有呢個大疆嘅咪啦，係嘛，就係咪 mini，因為嗰陣時係比較平嘅，好多人都買咗啊。咁但係你影石做咪係做得比較遲少少，你嘅市場佔有率係低嘅。咁如果你買 Luna 嗰台機嘅話咧，你就要另外去買呢個雙匹配嘅呢個咪啦。咁啊呢個額外嘅費用嚟嘅，而且有好多小伙伴咧之前係買開呢個 Pocket 3嘅，或者係 Action 啦，係嘛，咁已經係用開呢個大疆嘅呢個 Apps 㗎啦。咁你叫佢突然間要去轉去 Luna 嘅話咧，如果你台機唔係喺價錢或者喺性能上面有一個好大嘅差距嘅話咧，大家係唔會咁樣去換嘅。至少喺我角度嚟講，我一定唔會考慮 Luna。如果你依家呢種情況嘅話，咁跟住就要再講講 Luna 有幾樣嘢，我可能覺得唔係咁中意嘅地方。首先就係個 mon 啊，嗱我就攞個 Pocket 3嚟做呢個演示啦。嗱呢個 mon 咧，如果你打豎體嘅話 ，Luna 咧係 OK 嘅，冇問題啊。咁但係如果你打橫嘅話，你就會發覺佢呢邊係窄啲，一邊係闊啲嘅，兩邊係唔平衡嘅。即係你如果係強迫症嘅話，係根本接受唔到。反正我係接受唔到咁樣嘅設計。我唔明當時嗰個佢哋嘅工程師點解會做嚿咁樣嘢出嚟咯？呢個冇意義。咁另外一個就係可分體嘅嗰份嘢，我覺得呢個係好鬼雞肋㗎。我試完之後咧，發覺佢只要個距離稍為遠少少，佢就變卡。因為對於啲雲台相機嚟講咧，你拎遠去拍嘅機率咧就唔高嘅。咁可能你拍100次都冇2次係要拎遠嘅。對於普通人嚇，我想講係普通人。咁好似 Pocket 或者大疆嘅話，你完全可以用呢個手機就完成呢個遙控㗎啦。咁佢而家呢個 Luna 咁樣拆出嚟咧，因為佢受制於可能嗰份嘢嘅算力啊，或者嗰啲傳輸數據嘅個遠近嘅原因嚇，所以佢成個表現係唔好，係卡㗎，而且個圖像都係蒙㗎。咁講真，實際嘅使用體驗係遠不及你攞住個手機去睇咯。咁而且你咁樣拆翻落嚟嘅話，咁首先部機係冇咁堅固先啦。咁可能會多隻香爐多隻鬼容易壞啦。咁呢樣嘢我覺得更加多就係一個噱頭，因為而家大疆同埋影石咧，佢都希望將呢個雲台相機賣俾普羅大眾。咁但係事實上咧，呢啲機其實應用嘅人群唔算話特別廣嘅啫。咁對於普通人嘅話，其實最好嘅就係一台 iPhone。你與其去使4000蚊買一台咁樣雲台相機，你不如換一個好少少嘅呢個 iPhone 17 Pro Max。咁成個拍出嚟嘅感覺同埋效果其實係唔會比佢差嘅，而且係要好用好多，易用好多，普通人都可以用到。因為只要用雲台嘅話咧，其實對於嗰個拍攝嘅技術要求係高好多嘅，就唔係話指拿打拿，你明唔明啊？手機嘅話咧就係指拿打拿，而且 iPhone 佢嘅防抖性能咧講句老實係唔輸呢啲雲台機嘅。佢確實雲台機嘅畫質會稍為好那麼少少，但係我覺得對於大多數人嚟講嘅話，呢個真係唔重要咯。如果真係博主對拍攝要求亦都高嘅朋友嘅話，可以考慮。但係我認為對於90%以上嘅博主咧，其實亦都係 iPhone 就完全係夠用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專門帶貨嘅朋友，因為我其實都一直好建議大家去帶貨。咁如果你係準備進入呢個帶貨行列嘅朋友，有冇必要買呢啲雲台相機咧？咁啊絕對冇需要嚇，絕對就係一個 iPhone 就係你最好嘅選擇。所以綜上所述咧，呢啲咁嘅雲台相機用嘅機率真係唔係好大。
你買佢嗰陣時可能係史慶慶咁好開心買咗翻嚟，但係玩咗幾次之後，可能你就將佢擺翻低㗎啦嚇，冇乜特別大嘅意義。咁當然如果你係錢多嗰啲朋友，或者係嗰啲數碼愛好者，即係好似我咁樣嘅，即係都希望買啲新嘢翻嚟試試嘅話咧，咁就另計。